插嘅嘢咧係 secondary inject 啦，好少 secondary 嘅呢個係啦。跟住 inject 係咩啊 ？current 嘅，上面呢個就係個 current 嚟啦。咁我哋咧就插0、40咁就得㗎啦。佢有0至100、0至40嘅0至40就 OK 㗎啦，得唔得？呢度啊，咁你睇翻呢度。咁同樣地啦。依度咧就一陣會逐步試，呢度有 on 啦，即係有 off 啦，有 on 啦 ，on 係 set 嗰個嘅注入個電流去嘅，跟住咧呢邊就 on 加 timer 啦，今次會用埋個 timer 嘅，個 timer 就呢個 reset 嚟嘅，得唔得？即係意思係咩咧 ？on 咗領一個嘅電源，跟住咧呢個就領 on 加 timer，一陣會試啦。個目的係試咩咧？試個跳動時間，得唔得？咁呢個係個目的嚟嘅。咁我哋因為要知道個 M 數啦，我哋有一個嘅 M 標嘅。個 M 標咧就係ACM 就得㗎啦。AC 即係一個 AC 就係一個成仔啦，得唔得 ？M 數得唔得？個目的性就係咁樣，目的試個跳動時間。我哋會注2倍、5倍、10倍落去嘅，得唔得？咁而家我就 switch to 係software 先。software 你哋咧都需要識得教嘅。你哋要學兩種，一個咧就係 P122呢個 slider 呢個機組，另一個咧而家 switch 緊啊楊哥，另一個咧就係 MC40。MC40 今日學唔到㗎啦，MC40咧下一堂先學呢個咁樣。OK， 咁我而家咧就係即係做呢一度個 software 嘅控制啦。咁拍片或者影相咁樣啦，你哋自己。咁人哋咧你哋有一款嘅屋匙咧，咪 2A2B 嘅。嗰度未曾經買好 show 佢話要本 menu 嘅，咁第二時可能你下一堂帶埋本 menu 翻嚟，可能跟得到咯，得唔得？咁我今日會講個 key step， 我哋有幾本 menu 嘅，我呢陣借俾你哋咯，借完你哋 return 翻咯。我哋咧就用呢個 software 啦，就叫做咧呢個啦。如果要影相就影相啦，呢度嗰個 slider 呢個嘅叫做 electric 嗰個嘅 energy studio 去嘅呢度。咁我哋呢度啦，入咗去啦。嗱 key point 嗰啲咧，我就會叫你影相嘅，得唔得？呢啲或者你自己拍。